泡哎、真的。啊？不会吧？灰薯餅。满夫堡，滿夫堡是什麼東西啊？巨無霸係咪真係 Big Mac？ 安格斯不了，我淨係食豬柳蛋同埋魚柳包嘅啫，都唔食㗎。等一下就泰博新。泰博新同佢唔好食係兩樣嘢嚟㗎喎，即係好似你話一個女仔，佢即係可能有人讚話阿子玲好靚啊，跟住你話吓